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會 sell 一啲嘅 Squishy 啦。如果想要嘅話，就喺下邊留低你嘅 WhatsApp 同埋你要咗啲乜，同埋因為我要睇你要啲乜先可以 WhatsApp 嚟嘅。就咁啦。之後咧，呢段片咧就會有好多 part 啦，因為都幾多下嘅啦。都係而家 sell 咗先啦。首先就係呢隻 T 啦。甩皮有少少甩皮嘅，冇 crack 冇 defect，好 soft 啦。跟住咧就第二隻啦，跟住咧就呢隻，好得意啦，好 soft 嘅。跟住有條7分 shirt 啦，應該係 shaky 嘅，就8蚊啦，064啦，呢個唔俾你，064。跟住咧就第三隻啦，跟住就呢隻嗰邊寶寶啦，嗰邊咁樣啊 ，no cracks or defect，有 shaky 7分 shirt Lexus，15蚊啦，018。如果有編號嘅，你就同我講編號就得啦。冇編號嘅，你就同我講個名啦。跟住就係呢個甩皮賓啦 ，soft squishy 豆沙包嚟嘅。呢個甩皮，有7分 shape，sell 10蚊啦。所有貨品係唔包郵嘅，加返郵費啦。郵費有視乎你買幾多嘅。買得多會有 extra 啦，同埋咧，就算你買得好少嘅話，都有少少嘅。同埋咧，買滿200蚊係會包郵嘅。跟住貓仔，好得意啦，12蚊。Focus 016呢個016啦，唔係046嘅。15蚊，呢包仔啦046，好得意啦啊 ！focus 咗，咦太光添，046啦12蚊嘅，得意啦呢隻有7分 shirt，no cracks 同埋 defect 15蚊嘅啫，12啦，因為呢個其實我啱啱講錯咗，咁啦。跟住咧就有呢隻牌嘅 pose 啦 ，no cracks or defect 就係呢個一皮嘅啫，好 soft，就係 sell 8蚊嘅啫，017嚟嘅，017啦，8蚊咁樣。7蚊，跟住咧就係呢粒嘅籃球，喺同類裏邊佢算係 soft 噶啦，因為我扭過其他嘅都係好黑嘅。呢隻就係8蚊啦，係咯，8蚊。呢個7蚊。跟住咧就有呢隻 ，OK，佢開始 deco 嘅，6蚊啦，038啦，得意啦，有波稱，跟住就有呢粒蛋，20蚊。買翻嚟25咯，22啦，呢個係唔包郵嘅22，冇開過啦，成個新嘅，呢個咁樣啦，有波稱，即係有呢個嘅扭蛋紙，成個都係好，我好少練過佢，今次拍片練過，跟住同埋之前我練過幾次嘅啫，唔係練得好多次嘅啫。我成個新嘅冇開過啦，所以22。
跟住咧就有呢隻黃色嘅波波啦，得意啦，7蚊。佢係黑嘅，同啱啱嗰粒籃球一樣啦。其實啱啱嗰粒籃球都好黑嘅，7蚊啦。有個7蚊。跟住咧就有呢隻玉桂狗039嘅，15蚊啦，好 soft， 15蚊啦，好 soft 啦，有 license 嘅，揾到啦呢度。其實啱啱佢3蚊眼仔好似都有 license， 等先，我唔知有冇啦，好似有嘅。揾到啦，呢個腳呢度有 license 啦。咁樣啦，呢隻都有 license 嘅。等下我包翻好佢，等我再包翻好佢，唔理佢。等拍完片就包翻，有條藍色嘅波出。呢隻都好得意嘅，我覺得啦，15蚊 K3039。跟住咧就有呢個，有呢隻嘅豆沙包啦。呢個咧就10蚊啦，10蚊啦，10蚊。好得意啦，好 soft， 呢個真係好 soft。咁樣啦，有條黑色嘅收風靴，10蚊。你要嘅話打 RK 嘅豆沙包。跟住咧就有隻熊貓嘅手枕，好中意。就有好多款嘅咧，其實呢個，等下就一個一個 show 出嚟俾大家睇。即係首先就係呢隻，soft 好 cushy， 咁樣，就 sell 20蚊嘅就可以移價。其實啲全部都可以移價嘅，你唔移太多就得啦。買多咗嘅話，我自然會平俾你啦。如果你自動 WhatsApp 我嘅話，係有 extra 啦，同埋就 WhatsApp 5824448，因為呢片都差唔多要完噶啦，實在唔夠時間啦，呢就好啲啦，有附嘅好跟住啦，我都唔知夠唔夠時間啦。好舒適，每隻款都係20蚊一隻嘅，可以移價。冇 Quest 冇電費啦，呢年嘅真係口水都易，超舒適。咁樣啦，呢個佢唔見啦，我唔見咗個 package 咗我呢個，都係20。跟住咧，差唔多完啦。跟住呢個好 soft 好 squishy， 咁樣啦，係 sell 65啦，因為冇佢冇電費全新嘅，係嘛？呢個係冇得移價，真係平到好多。跟住呢隻青蛙嘅 set 40蚊啦，嘅青蛙啦，冇佢冇電費。同呢款一樣嘅大青蛙嚟嘅，有佢眼睛嗰啲啦。跟住就有一條嘅手繩啦。呢度後面就一條嘅，後面就一條唔同嘅咁樣呢度。跟住咧嗱咁樣啦，呢度咧仲有一個 EAQ 嘅，呢度好係迷你版嘅，40蚊嘅真係好平咯，40蚊。我其實我記得呢全部動物手枕咧後面都有個 license 嘅，我費事 show 啦。跟住就豬仔冇 credit 冇 defect。都好得意啦，20蚊。咦？呢度有少少嘅染到啦，所以都18蚊啦，18蚊啦，可以移價，唔包郵啦，全部都。咁樣，好得意啦就，跟住仲有呢隻粟米嘅，我唔記得講埋添。呢啲總共有1、2、3、4隻，5隻，
呢度呢就有5隻單嘅啦。如果你5隻買晒嘅，本來係98嘅，就可以92啦，92平咗6蚊。如果你預晒嘅話就咁樣。啦，跟住呢就有92蚊係唔包郵嘅咯。其實計落郵費都同本來嗰層一樣。所以如果你買晒咗就包郵噶啦。跟住就有呢隻男仔嘅數碼好得意咯，我覺得好得意咁樣啦。呢隻25啦，25蚊嘅。跟住就有呢隻女仔，如果你2隻都要晒嘅話就45啦。呢隻嘅2隻都好得意嘅，就咁樣啦。跟住呢就有呢隻高達，時間都快啲。高達好得意啦，20蚊嘅啫，有住 sticker， 全新冇開過，20蚊嘅啫，062。跟住就有呢隻 Rilakkuma 047，點解後尾講得咁快嘅？因為睇咗我就唔得。Pancake no press or defect， 30蚊嘅啫，人哋收完40幾蚊。跟住呢，就應該冇噶啦。如果有意嘅就 WhatsApp 5524448，如果自動 WhatsApp 我嘅就有 extra， 就咁啦。全部貨品都係唔包郵嘅，除非特別註明啦。除非我真係同你講，你買，除咗真係買嘅話，好多包郵噶啦，咁樣啦，好多嘅真係都有。咁樣啦。主動 WhatsApp 我嘅可能有啲手繩啊，啲 deco 啊，都有可能有 Squishy 㗎嗰啲。就咁啦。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係喎，有一樣嘢唔記得講，你買完之後一定唔可以喺85尾我會公開資料嘅，就咁啦。拜拜。